恭喜發財！小林祝大家來年心想事成，收視節節上升。新春期間按特別時間表出片，恭喜恭喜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reeper。咁相信大家期待咗好耐嘅呢個十情十站呢，又翻嚟啦。咦？呢出面嘅巴士好似同香港有啲唔同咁嘅。咦？啲上層巴士喺邊啊？等陣望真啲，喂，橙色嘅，喂，上面寫啲咩？睇下先，你寫住啲咩？你睇望望到澳門公共汽車，係今次我哋十情十站咧，就去到呢個澳門嗰度玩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咧係望下啦，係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我哋而家喺望下巴士總站嗰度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喺呢個澳門度玩呢十情十站，咁就睇下我哋最終去到邊啦。我都知之前有人講拍澳門十情十站啦，今次有機會啊！今次係呢個係搭咩線有線喺度話呢一種有兩條線，一個叫27，一條叫 MT 咩？MT 幾？MT3。但係今次除咗嚟澳門拍十情十站之外咧，其實尋晚咧我都拍咗條MT2啊，即係由呢個新呢個叫咩城市前地去呢個氹仔嗰條，係咁應該會遲啲 upload 㗎啦，我諗應該就係啦，應該但係而家仲未有車咯。咁而家時間咧接近呢個12點，咁睇下會搭咩車啦，係啦，呢啲真人係㗎 MT3。呢度27號開咧，27號撻緊引擎定係純係褪車咧？27開先啊！27，我係搭咗27先啦，我以為搭到 MT3 27開先。好，嚟打成十情十站27。唔該。趁呢個時間 check 下27號第10個站喺邊度先。喺呢個青州嘉應花園落車。唔係08分咩？喂，係啊，就點06嘅喎。OK， 唔緊要。佢個報站應該唔會壞嘅喎。我真係唔知佢搭打邊個站喎。好，第10個站。阿部車而家呢度啦。而家有冇來？其實澳門嗰個巴士 app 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佢會掃埋車牌，但係佢係冇個 ETA 時間咯，即係佢只要講話佢部車而家距離呢個站嘅一個站咁樣，但係佢係冇一個打成嚟話仲有3分鐘到，佢冇咁咯，係咪因為太塞車定係我唔知啦。好啦，車尾連穩，請緊握扶手。落車先。咦，29喎喂，29嚟，落車接車。第2程係搭29啊。唔該。
如果有過海車又好咯，可以係咪叫過海咧？平時香港紅隧、西隧、東隧過海啦，但係澳門係過橋啊，係咯，唔係過隧道。下一站，终点站，新中口站。Next stop， 第二程就帶到我哋呢個青州總站29號，我睇下架幾開啦。因為有啲咩事我唔知，我呢架係咪嗰啲小型巴士啊？好細架，隻架好可愛，嗰啲小巴係咪啊？睇下先，應該有，係咪得3條線嘅喺度？我叫佢快得3條線，但係有其他站牌我唔知，我望一望先。青州係真係得3條線嘅咁就。全部有呢個23啦、28B 同埋29號呢度。睇條針塔邊條開先啊！我等陣咧有機會，我所以個呢聽聞個係有個新嘅室內總站，我等陣上去查。同埋想睇下嗰部掛接巴士，但係聽聞今日我睇翻好似冇出車，咁有冇出車又去睇嗰個媽閣總站啦。即係拍完呢個之後，有部車好似想出嚟喎，係咪28？咦 ？AA 新車喎，隻小巴。好，等陣先，28B。唔該。我命令我九巴嗰個 DPIP 真心。邊度啊？呢個台山街。講錯咗，唔緊要，我轉咗去。由青州到媽閣循環線回青州，下一站跨境工業區。所以1、2、3、4、呢個無拉士飛通大廈，即係咩地方嚟嘅？You've got no reason to show your face, 'cause you are beautiful. I know you turn away when chances come your way. You always close the door to your heart. 好撳咯，想講呢個。下一站，無拉士飛通大廈。Próxima paragem。哇！2號，點解好似搭新程程得烏巴嚟，冇搭過新福利咁樣？我想搭新福利喎。程程嘅2號。等陣先，去到先，因為我第4程。飛通大廈上車，咁我哋睇下去邊食。有車。1、2、3。
試下口啊，咩地方嚟嘅先？From all the things you fear, hold on, 'cause happiness is near. If you give it a try, you may just find out why it feels so good to be adored. But love will find a way to you when you feel it coming through. You know it's true. Love will find a way to you, and this is where you belong. You are the one. Yeah, love comes to find you. I hope that love comes to find you. Yeah, love comes to find you. I hope that love comes to find you. Love comes to find you. Find a way to you when you feel it coming through. You know it's true. Love will find a way to you, and this is where. 哦，落車，哇，太好啦！竟然有新福利，我想坐新福利，後面即係搞新福利。第5程係呢個，原來3門嘅呢架車，我而家先知。呢架3門，坐呢個5號。個號呢日亦有號5號。頭先嘅獅大口，哇！去到媽閣啊！我想去嘅地方。我想去嘅地方。裕民坊咁咧，佢會有個位俾你走嘛，但係佢係就喺個馬路中心掉低你，我都唔係馬路中心，佢咁樣然之後點行？我要咁過翻馬路，跟住呢個總站有廁所，跟住好大，有個高沙庫咯。我成日試過總站高沙庫總站嚟。高沙庫你唔知咩有睇 Roblox Dairy City 下先，呢度得一條係新福利嘅，但係因為搭嗰條唔好都中意搭，跟住冇啦，其他都唔關事，唔知邊個快啲咧？因為冇 ETA 啊，好似正如我所講冇 ETA， 咁即就真係要睇下佢揸邊架車嚟先。睇陣啲，
啲咩嚟呢個？呢個升降機要地鐵站咁啊，老周咁樣。11號，11號，11號，邊度11號？先。第6乘11號。11號車。海洋廣場，可能翻咗我知邊度。海洋廣場即係揾咗搭咗先。呢架好似唔停呢度喎，係嘛？係咯。呢架咧？呢架停唔停呢度？呢架34，應該停。停。佢呢個青州34啫。第7程係。我哋喺呢個海洋，睇先海洋，34，海洋呢邊啊？咦，冇海洋呢一站啊？點解？我知點解蠢咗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、8個、9個、10個，東北大馬路東環，東北大馬路即又要過返嚟咯，係嘛？
救命啊！因為我唔記得呢個咪尋晚試嚟。哦，第七程。第七程或者咁第八程，唔知第八程我嚟咩咧？睇下3號 A 啊，我覺得。應該係啦，3號 A。今日搭親係新超，冇乜搭過舊車咁講。3號 A。下一站，蒙埃提飛通大廈。咖啡啊，1個、2個、3個、下一站，布拉市飛通大廈。Next stop, Northline 先得嚟㗎。
第8程，第9程啱嘅。都有舊車嚟，搭金樓嘅舊車。第9程10號車。係啦。去翻媽閣嗰邊。加成10個，第10程，預好啊！加成啊，加成！好啦，我坐翻最後。以後咧未坐過，地鐵方向。荷蘭花園。第10個
咩區嚟喎？我到。哇！嚟呢個10停10站之後嚟呢個荷蘭花園啊，跟住拜拜耀地，係啦，跟住係咯，金管道啦，又望下咁又一搭車搭咗，而家睇下而家幾多點先而家係3點03分嘅，搭咗3個幾鐘咧就嚟到呢個荷蘭花園啦。其實我都估大約3個幾鐘到達，係咯。咁而家我就要去翻氹仔食飯，係啦，咁就去 IKEA 食飯。好，咁今集係咁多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咁未來我應該出更加多澳門嘅系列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